大家好，歡迎你哋返嚟莊山頻道。未訂閱嘅朋友，希望大家幫手撳一下個訂閱掣，咁就唔會錯過下次嘅新片啦。今日上呢條片係 TVB 同 Youku 聯合製作呢套2026年勁受關注嘅律政劇《正義女神》，由視後佘詩曼擔正做女主角。如果你中意睇法庭劇，中意睇阿佘啲強勢角色，呢條片你可以睇到尾，保證有嘢啱你。開始講劇之前呢，不如我哋先快快脆回顧下點解佘詩曼可以由雞仔聲新紮花旦變成今日大家口中嘅港劇一姐。先講下佘詩曼點樣由港姐變視後佘詩曼。其實喺香港出世，中學時期喺本地讀書，之後去咗瑞士讀酒店管理。返嚟香港之後，佢就參加咗1997年香港小姐，嗰年攞到季軍。從此之後正式入 TVB 做藝人。一開始好多人都記得佢把雞仔聲，覺得佢講對白好特別，再加埋樣又靚，氣質又有記憶點，好快就俾無線力捧，幾乎年年都有佢做女主角。如果你有追開舊港劇，應該一定聽過或者睇過以下幾套，好似《10月初五的月光》入面嘅祝君好，《金枝玉葉》入面個狠辣飛奔，《鳳凰四重奏》、《宮心計》，全部都係好多人童年青春時期嘅回憶。嗰陣時嘅阿佘多數演啲比較慘情，又或者喺鬥爭當中慢慢成長嘅角色，演技一路累積口碑，後期就轉型啦。大家熟到爛嘅《使徒行者》大嫂，內地爆紅嘅《延禧攻略》鹹妃，去到近年《新聞女王》同《新聞女王2》直接變成咗職場女強人代表人物。可以話阿佘呢幾年係憑住一個又一個強勢女強人角色，四度封視後打破紀錄，變成 TVB 史上其中一個攞獎最多嘅視後級女星。而且你留意下佢演過嘅範圍真係好闊，古裝有，時裝有，宮鬥有，商戰有，警匪有，職場劇都有。今次正義女神就係佢第一次正式挑戰律政題材，由以前喺法庭上做證人、做被告或者律師，到今次坐喺審判席上直接掌控全場，做法官、裁判官，對阿佘嚟講都算幾大突破。講返套劇本身，《正義女神》係 TVB 同內地平台 Youku 合作嘅重點劇集，主打就係法庭、少年案件同人性抉擇。內地會喺 Youku 播，香港就安排喺翡翠台黃金時段播，屬於台前幕後都好着重嘅一套年度劇。演員陣容絕對唔弱，女主角就梗係佘詩曼啦，再加埋譚耀文、陳偉、周家樂、馬冠東、蔣祖曼等等一班新舊演員，仲有一位好值得提，就係已經離世嘅許紹雄。呢套劇係佢其中一套遺作，對唔少觀眾嚟講都好有紀念價值。簡單嚟講，卡士方面你可以當係半套視後加半套金牌綠葉咁樣砌出嚟，對追開港劇嘅人吸引力都相當大。咁正義女神其實講咩呢？故事就係圍繞佘詩曼飾演嘅女主角嚴慧芝。一開始佢係高等法院嘅暫委法官，事業可以話係去到一個好高嘅位置，審理嘅都係啲社會關注度好高嘅大案。喺外人眼中，佢應該只會一路升一路上，最後變成真正嘅高院法官，甚至更高職位。直到有一日，佢主審咗一宗少年天台殺人案。表面上呢單案係一個8歲小朋友爬上維執氣球失足跌落街，而畫面中最後一秒都見唔到有人推個小朋友落街。你睇翻呢張相，如果冇人喺後面拉住佢，基本上佢自己都會跌落街，根本唔使人推。但係喺審訊過程之中，小朋友嘅媽咪話親眼見到個少年推佢個仔落街，而根據警方得到嘅無人機畫面都顯示，少年係想拉翻小朋友而拉唔住，小朋友至跌落街，所以少年被判無罪。但係小朋友個媽咪就發神經，走去學校用刀挾持少年，而且唔聽警員勸告，想用刀襲擊少年，結果俾警員開槍擊斃。但事後少年嘴角陰陰笑，嚴慧芝開始覺得有啲嘢好似唔太對路。案件審完之後，按道理佢可以當咩都冇事，照樣喺高等法院繼續行上升路。但偏偏呢件事喺佢心入面留咗一條好深嘅刺，佢開始懷疑自己喺法庭上跟足程序做出嚟嘅判決係咪真真正正接近真相。於是乎，嚴慧芝做出咗一個好驚人亦都好反傳統嘅決定，佢主動由高等法院申請調去少年法庭做裁判官。喺外人眼中呢個完全係降職，
同放棄光鮮前途冇咩分別。所以法官圈子入面都好多人唔明白，甚至覺得咁叻，點解要自貶身價？但對佢自己嚟講，呢一步就係想直接面對問題嘅源頭，走入少年法庭，近距離接觸呢班所謂嘅問題青年，睇下法律可以為佢哋做到啲咩，懲罰同感化界線應該點畫。從呢度開始，成套劇就正式由高等法院嘅大場面轉戰去一單又一單少年案件，講下角色本身。言為之喺法庭上絕對可以用一字記之曰勁嚟形容。佢講嘢好利落，好清晰，唔會俾人打斷。望住被告律師嗰陣，眼神亦都好凌厲，完全 hold 得住場。你可以想象一下，新聞女王入面文慧心嗰種氣場搬去法庭度用，對手講咗一大輪，佢可能得幾句已經將對方論點拆晒骨。所以喺劇入面好多法庭場口應該係好有壓迫感，節奏好快嘅。但呢個角色唔只係冷酷女法官咁簡單，喺工作以外，佢同家人，特別係同繼女之間嘅關係，其實好微妙。繼女天雪本身就係青春期，加上家庭結構複雜，對呢個繼母又敬又怕，有時仲會反叛。偏偏劇情會安排天雪之後都捲入嚴重事件，甚至案件入面，迫使言為之要喺依法辦事同保護家人之間做選擇，亦即係話言為之喺法庭上要處理其他人嘅子女、其他人嘅家庭問題，返到屋企佢自己都係一個正在面對家庭問題嘅中年女性。呢種內外矛盾，正正就係佘詩曼最擅長嘅戲。外面好硬淨，入面好掙扎。正義女神其中一個最好睇嘅位，就係佢專注喺未成年人犯罪同少年問題，唔係淨係講單一天台殺人案，仲會陸續有唔同類型案件出場，當中包括有啲係縱火案。可能只係幾個後生仔女玩火出事，但背後又可能牽涉到壓抑情緒、對社會不滿。有啲係校園霸凌，表面係學生之間嘅欺負，其實折射出老師、家長、學校管理嘅種種問題。有啲係家暴相關案件，當施暴者可能都係一個曾經嘅受害人，咁法律應唔應該一刀切咁對待？每一宗案，言為之都要喺跟法律條文同顧及青少年前途之間拉扯，判重咗可能會徹底摧毀對方將來，判輕咗又會被人質疑係咪縱容偏私，有時佢甚至要面對傳媒、社會輿論質疑佢係咪太同情犯人，而觀眾喺屋企睇，其實都會不停諗，如果呢個少年係自己嘅仔女或者係自己識嘅人，仲會唔會講得咁輕鬆？咁樣嘅處理方法究竟係咪真係公道？一套劇好唔好睇，唔止睇主角，配角都好關鍵。今次幾個比較重點嘅人物，第一個譚耀文演嘅角色，佢同言為知唔知係職場上嘅法律人，仲係有過一段婚姻嘅前夫前妻，兩個人喺法庭上可能會對撼，喺案情上有唔同立場，但落到法庭之外，又要一齊面對家庭問題，面對女兒成長，感情線一定唔會簡單。第二個陳偉，佢演嘅係一個專業大氣、好有自己風格嘅資深大律師。同言為之同樣都係強勢女強人，不過一個喺審判席，一個喺辯護席。每次兩個人喺法庭上交鋒，其實都好似兩個女人用專業嚟決鬥。觀眾唔單止睇戲，仲係睇兩位演員點樣用演技互相過招。第三個許紹雄，佢飾演嘅係一位接近退休、外表有啲散漫、成日笑笑口嘅主任級人物，睇落好似唔上心、好佛系，但原來對少年法庭、對制度運作都有自己一套好深刻嘅想法。呢類角色好多時就係喺關鍵時刻講一兩句，令主角甚至觀眾突然醒晒。再加上周家樂、馬冠東、蔣祖曼等年輕演員一齊搭建起一個法律人圈子同少年世界交錯嘅網絡。總括嚟講，正義女神有幾個好明顯嘅賣點。第一，佘詩曼再度出擊，今次仲係首次做法官、裁判官類角色。對中意睇佢演技嘅觀眾嚟講，絕對有新鮮感。第二，題材好貼地，聚焦喺未成年人犯罪、家庭壓力、校園問題呢啲我哋周圍都聽到見到嘅嘢，唔係離地大財團、國際陰謀嗰啲。第三，配角陣容紮實，由老戲骨到中生代，再到新一代演員都有，每個人背後都有自己嘅立場同故事，唔係淨係陪跑。第四，對中意港劇嘅朋友嚟講，近年好唔容易先有一套製作認真、卡士又齊嘅律政劇，
再加埋阿蛇喺新聞女王之後嘅人氣加持，正義女神幾乎係必定會被拎出嚟討論嘅一套。當然播出之後好唔好睇就真係要大家自己判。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呢種追劇前導讀或者劇集深度介紹，記得撳個 like、訂閱同開鐘仔，咁我之後出新片你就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啦。多謝你睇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